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Carly 啊，我係Train to TOEFL 其中一位英文老師。咁咧，我嚟緊咧就會講解下我哋公司有啲乜嘢唔同嘅英文班啦。咁其實我哋公司咧，咁咧就係俾BNO 香港啱啱移民過嚟冇幾耐嘅人參加嘅。咁最主要咧就係愛嚟俾少少俾個 opportunity，就係俾個機會大家認識下英國，認識下我哋啲文化，同埋練習英文嘅。OK，so 我哋首先講翻 General ESOL。So General ESOL 就由 Pre-Entry 就去到 Level 2嘅。咁 Pre-Entry 咧就係零基礎嘅英文班，咁咧就會首先學翻alphabet，就學翻 A B C D etc，and then 教點樣數數字啊、顏色啊、嘢食啊、啲唔同嘅 shops， 就唔同購物嘅地方啊、超市啊各樣嘢，咁就會學翻啲生字嘅。OK，咁就去到 Level 2，Level 2就係最高級嘅。咁你會問Carly 老師點解我要 Level 2？其實都已經好高 level 啦，點解我仲要嚟學英文 ？Well， 你可以嚟練習你嘅英文 ，OK， 同埋咧就可以學識下啲唔同嘅英國人嘅文化啊，同埋啲唔同嘅生字咯，我哋嘅諺語啊，都係類似啲，都好重要嘅，所以咧我都建議咧，其實咧就算 Level 2都應該嚟上班嘅，同埋亦都有呢個機會可以識到好多唔同嘅同學仔啦，同埋識朋友啦。我有好多學生咧都認識咗其他嘅喺度認識咗好多唔同嘅朋友仔。OK，咁我哋嘅 General ESOL 班咧就嘅專注落去我哋講嘢同埋我哋嘅聽力，so 我哋嘅 listening skills and speaking skills，OK，同埋你嘅 pronunciation，so 你嘅發音同埋你嘅嗰啲韻調啊，嗰啲高低音啊各樣嘢。OK，咁我哋啲老師咧全部都係 Level 5 Trinity Cert Qualified 嘅意思係我哋全部都有 Level 5嘅 certificate，OK，with Trinity。咁咧就即係話咧，我哋啲老師咧全部都係受過訓練啦，同埋亦都係好有經驗嘅老師。所以咧，如果咧你想學英文咧，咁就快啲嚟申請我哋 Train to TOEFL， 快啲去申請local ESOL Advice Service， 咁咧就可以4月開始可以同我哋一齊學英文啦。咁最主要咧就一定要係同 Council apply 嘅，咁你一定要咧就去local ESOL Advice Service 你嘅 Council 嘅 ESOL Advice Service 嗰度申請。OK，咁我哋term day 1就係4月26號，就係星期六嚟嘅。咁最後一日咧 term ends 星期日7月27號。OK，咁如果你想4月同我哋一齊學英文嘅話咧，咁就快啲咯喎，快啲去申請咯喎。咁當然如果你4月唔得閒，或者4月至7月都唔得閒嘅話，咁你都可以申請9月嘅。但係咧你就我就建議咧，你哋咧申請嗰陣時咧就話俾佢聽，你係想同我哋 Train to TOEFL 一齊上英文嘅。OK，咁咧就希望咧可以見到你哋啦，同我哋一齊 Train to TOEFL 嘅老師一齊學英文，你會好開心㗎。OK，咁下次見咯喎，拜拜。